究竟一對情侶咧係應該由一齊開始，去到幾時先至適合公開佢哋係真係 in a relationship 咧？反而唔使保護嗰個圈外人啊！唔使啊！哇！唔係，咁你就唔緊要，你路人嚟噶，北死你冇乜所謂，是但啦。唔係諗真啲都要嘅，因為可能俾人起底。啊，諗真啲又要啦。我自己啦嚇，我大男人啲啦，我係會確立嗰個關係嘅。唉，個個男人好似你咁就好啦。唔好咁講，係啦，睇情況啦。咁跟住之後係睇情況啦，係啦咁樣。係兩個人都要有個共識咯，而唔係單方面咯。基本尊重咯。基本尊重好，你同我講基本尊重，簡直係好啦。頭先剛啱先至話你冇諗過人哋，係你同我講基本尊重，簡直係最有好好傾嘅人都係你。雙重標準。OK。我突然間有啲好奇怪嘅諗法，就係覺得好 man 啊！咁快就公開，即係我會覺得。幫我 Q 個 M 字，幫我 Q 個 M 字喺佢個頭度，佢係嚴重 M 底嘅呢個人。